我對圍啊，我哋男少奶佢生個仔叫月提，還神啊喂，只話用計都計難，先上啊黃包都多得神恩護，為我哋別仔啊，你笑聲啊，盡你嚟俾個我睇啦，我愛夫仔呀，今日拜菩薩生啊你。做得咯，我仲交翻過你嘅三少奶，B B 仔吃，哎呀 B B 仔喊咯，乖仔啦，哎呀姨婆自仔呢，小心啲啊姨婆，哎呀做得咯，哎呀胎你咪呀咁快啦。我都就後還細咧，怕你亂咁啲我年紀唔係細啦，當下年細都咪咁大為花啱少難嗱計起我嘅年拿嚟，都真係淨係食魚，都多過你食嘅米。哎呀，咁又點啫？先講下到話臭啊！我數下。點咧？真係唔係講大話啦！睇下我啲手指，係啊，亦都唔係。哎呀，我知道啦，今日滿月還神。我個心中亦都好安慰，等你3年好
我就你仔來成飯，咁就唔使問阿貴，聽日睇地到路。哎呀，咁就發你細，但係睇呢件你就開心嘅，回想下我自己就心翳。係咩啊，姨婆？哎呀，真係唔講你都知咧。知咩啫？你話我哋啲女人為咩嘢有？搵頭紙啊，梗係咧，我都時時心喐喐噶啦，一時成晚囉囉攣瞓極都瞓唔着添，咪前世得咁交關？唔係話唔交關啊，三少奶。而家你有仔就話啫噃，我啊將來都唔知靠乜水啊，三少奶。哎呀，姨婆，我同你做個媒人咧，邊個啊？呢個苗叔公就夠好啦嘛，點得啫？哎呀，菜佢都幾十歲咯，好啊，姨婆幾十歲好心事啊！我到今年10歲啦，邊有鬼將我追呢？有嘅，變估冇人隨，呢個苗叔公。點知佢水咗老婆未？查佢啦，快啲去，高啲想問落頭去。你講嘢做啊，你嘢生，我亦都冇所謂。總之靠神指睇過啲樣思維，不覺到喂，台小六啊！喂，快啲把啲燒豬啊抬入女底啊！得啦，擺喺神台嗰度啦。哦，阿春桃上香啊，好啦，3時要嚟。點啊，姨婆，你自己去拜神吧咧。咁你呢？我又要顧住我自己本身啊嘅問題啊。阿苗叔公啊！喂，苗叔公啊！喂，我咪又係你啊？呢趟上又要俾錢噶噃？哎呀，得啦，衰仔，今時同往日一個村梅兩個核啊嘛！喂，邊位啊月老娘娘咁啊又同我上隻香啦？就算係咩都得，你喺嗰邊就係啦。哦，咁你上咗香未噶？哦，得啦，快啦。啊，咁我就望下貴啦，問啊婚姻啊，望凌晨啊，指示我向哪啲方行，想我梳起嗰陣時就真正胡混啦，無端誤了我大好嘅光陰，想起日後凄涼我就心膽震啊，抵啦老來苦楚，這靠乜水人，請你出知好千年我長懷恨啊！你只將我走舊都抑或更真啊！我求把凌晨把苗叔你一些問，請你俾啲錢過我啦，睇佢講乜嘢事問啊！哎呀，姨婆，我哋拜神拜咁耐噶，我拜完咯，梗係咧我求簽啦嘛！喂，苗叔公啊，啲簽點話嘅啫？你啊，只係上天。又因你問婚姻嘅話，原來你係為
菩薩之聲啦！哎呀，三少奶有乜好笑啫？扯把咯，嚟啦嚟啦，妙竹公，嗱，俾香油錢你啦，嗱，呢樹啊10蚊，係咁意啫，第時先俾多啲啦吓。啊，咁啊多謝多謝多謝啊！扯啦，三少奶，使唔好到呢個孤寒鬼啊！